小喇叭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出去玩噶啦吓，你今晚喺屋企洗碗啊你。唔好講啦，出發啦吓。你班仆街冚家鏟，又留低我屋企洗碗。你咁嘅樣啊，咁你仆街啦！咩料咧？等我幫下你啦！哇！你老味你係唔係咁堅啊你？點稱呼你啊大俠？喂，大俠！你唔好咁柒多爹啦，跳你嘅舞屙你嘅屎沖你嘅涼啦，係咁啦，拜拜！嘿嘿，拜拜！你喺度發花癲啊？哎，屌，俾你睇到添，有冇搞錯啊你啊？晨早流流騎住支掃把，慌死你唔係扮超人咩你？你咁嘅樣邊度扮到超人噶？你咩？你冇同人講添啊！我絕對唔會啊！你條仆街講嘢都信得過嘅咩？屌你唔信我信邊個先得噶？其實就咁撚樣嘅，我一直以嚟咧都好想做個超人噶，咁樣做超人咧又可以幫到人喎，又可以鋤強扶弱喎，幾人啊！我最中意咧就係超人嗰條紅色底褲哎呀，啊！屌你老味啊，我都好中意噶，有啲咁嘅事，喂，不如我哋一齊買條笠落個頭度啊，贏晒啊今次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吓，好唔好啊？啊，識你咁耐，最撚咧就係今次。咁就一於交俾我啦。咩話？你哋要扮超人笠紅底褲？唔係啩？唔得嘅咩？唉，你邊度扮到超人㗎？仲有啊，你邊有紅色底褲啫？最多你咪得綠色底褲，係啦，笠落個頭度啦。唉，屌你老味，仲話兄弟喎，又唔幫我，又要及我，唉，我都心淡㗎啦。唉，仲知你喎，仆街啦，有乜用啊你？啊，你有乜用啊？你話你有乜用啊？就係話唔得㗎，真係㗎，你真係可以幫到我，真係可以幫到。大約你冇咁大反應㗎噃。唉，咁型呢啲嘢不嬲都大反應㗎嘛。唉，幫就幫到嘅，但係你喺邊度揾條紅色底褲先得㗎？你諗清楚啦。你諗啦，你得綠色做咗超人先算啦，話知佢啫。好嘢，真係可以做超人，嘿嘿，好開心啊！你兩條仆街真係我啲朋友嚟嘅，好開心啊，好撚開心嚟㗎。不過你有冇一條紅色底褲咧？紅色就唔係話冇嘅，不過得一條利是啊！都剎住先啦，等我嚟變身小喇叭。咩變身小阿貓啊？係小喇叭柒頭，我同你講啊，呢個喇叭好犀利噶，你話佢係乜嘢佢就乜嘢噶啦。嗱，睇住啦，你係一個識飛嘅掃把，你係一個識飛嘅掃把。你睇，意外嚟嘅啫，飛得唔好遠嘅，冇事嘅我諗。再嚟多次啊！嗱，今次冇事噶啦，你係支聽話識飛嘅掃把，你係支聽話識飛嘅掃把。哇！屌，定我啦咩料啊？哇！屌，好難控制啊！喂，咩事啊？喂，做乜嘢啊？好難控制啊！而家又冇乜事啦喎。估唔到你又幾快上手噶喎。梗係啦，好似你咁成碌角咁咩？但我覺得唔係好似超人啦。你邊分唔似超人啊？我應該要有個超人嘅碌喺度先得噶。嗱，用呢個變身相機啦，一定得嘅啫。嗱，呢個係我 design 嘅衫。呢個碌啊？等啊，我攞埋支棍先。呢支變身棍一碌嘅時候，我就變成一個超人。快啲影！係，即刻影下。睇陣啫。快啲影啦！好。支棍一轉嘅時候，我就係一個超人啦！真係麻鬼煩。哇！我真係一個超人嚟啦！我真係一個超人嚟啦！你睇佢個樣，傻霎嘅咩？除此之外，仲有一樣嘢㗎。做超人咁多嘢帶嘅咩？仲有乜嘢未攞啊？嗱，就係佢啦，應召帽。
佢紫色添噶噃。你戴個頭度，有人 call 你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喐噶啦。嗱，就好似咁樣，嗱，嗰邊未有人 call 你咯，啊，俾你戴住啦。唔使笠紅底褲你都型晒啦，而家你。型呢啲嘢不嬲唔使你講。成套裝備齊晒，你而家型晒噶啦，你可以飛噶啦。咁又係，我而家出去睇下有啲乜嘢做先，走先啦，拜拜。你話個木嘴可以幫到啲乜嘢人啊啦？我阿婆過馬路都得嘅，我諗。唔知第一單生意喺邊度做咧？喺嗰邊。好，我嚟啦。唔係死人冧樓，你都冇搵我添嘛？你兩個死仔，做嘢又唔做，笠條紅底褲咁樣，扮乜嘢啊？屎忽都有得扮，似乜嘢啊你哋？我都費事同你講啊！我唔講啊，走嘅。喂，俾老母夾啊！有冇幫到你啊？收咗你求救信號，我先過嚟噶咋。有啲咁嘅事，喂，得人幫下手啊，同我毒啞佢啊！咁緊張罰你咩啊？喂，借個變身小喇叭嚟用下咧。咪罰掃個場咯，嗱，借俾你啦。嘿，等我超人出馬啦，一定搞得掂嘅。嘿嘿，你係一支掃把，你係一支掃把。嗱，攞嚟用啊，一定得噶啦。佢喐下喐下，咁又幾盞鬼喎。不過咧，我覺得超人冇法寶唔得噶喎。喂，借你個袋嚟用下。我扮超人喎而家。咁樣啊？俾你都冇問題嘅，不過你唔好換晒2蚊點啲嘢噃。屌你老味，你同我定啦！個袋又幾盞鬼喎。你老味啊，一個人都冇嘅，有冇搞錯啊？冚家情你鬼影都冇隻，做超人幫人都咁難嘅。快啲搵人搵下我先得噶嘛。即刻嚟啦，我嚟啦！飛到老撚咁遠，以為肯定大嘢啊！個靚妹衣衫不整咁喺度喊，唔通出咗事？喂，細路，發生咗咩事啊？話俾我聽得唔得啊？唔使驚啊，你話俾我聽啦，發生咗乜撚事啊？快啲講啦，好趕時間嘅我。就咁嘅，我整爛咗我件衫啊！我媽知道實打死我嘅，點算啊？就咁樣啫係嘛，好簡單啫。等我幫你啦，超人出馬！嘿嘿，嗱，我攞個變身相機，即係套衫變翻出嚟咪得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嘿嘿，咁你又唔使驚啦，係咪？但係咁靚套衫，我又想出去威喎。人都係咁樣噶啦，得一想二，冇計啦，等我幫埋你一次啦。多謝晒啊，多謝你條尾。咁啦，拜拜。喂，認唔認啊？認唔認啊？屌你老味啊！做完超人啊，人都型啲嘅。唔知下一個到邊個咧？就講就有啦喎。喂，木鼠。點啊？有咩幫到你哋啊？你扮乜嘢咁姣嘅？超人啊，姣你老味咩？點啊？睇你個細都做唔到啦，等我超人出馬，乜嘢事都幫我搞掂啦。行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哇，你咁犀利嘅？有咩事啊？再搵我啦吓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佢今日做乜嘢咧吓？唔知啊，發老姣啩，識飛添啊！哇，又一隻咋？哇！嗱，俾攞翻你啦，多謝晒啊，好開心啊今日。最威水就你啦今日。係啊，我都覺啊。係型呢啲嘢唔係我講嘅，不過咁夜翻去都唔知會唔會俾人頂添嘅。冇事嘅應該。你超人嚟噶嘛，怕乜嘢喎？咁又係。等
帽又幾姣底，幾好睇噶喎。不過戴喺你身上咧就硬係少咁啲啊！如果頂帽係綠色咁好睇啦。咁夜仲有人求救嘅？一定係好大鑊嘢噶啦。可能係啲阿貓阿狗瞓唔着，搵人傾心事嘅啫。哎呀！話晒大家都同生共死啊，咪同屋共處咁多年，你話閂門就閂門，你唔理我感受嘅，你有冇搞錯啊你？我都話咗我係扮超人。咁樣算唔算好心冇好報啊？不過做好事呢啲嘢都係自己知好嘅。老媽子，其實做好事究竟係好定係壞呢？你明唔明啊？